好啦，翻到嚟呢個鏡頭咧，就知道今日我又得閒啦，可以拍片啦。平時整車都趕頭趕命噶啦，因為咧都冇時間上嚟啊，而家好忙。咁啊，一有時間上嚟咧，咁人哋唔會俾你慢慢拍、慢慢整噶嘛。咁啊，所以咧就嗱嗱聲搞掂啊，送走佢咁算數，咁啊拍唔到片嘅。咁今日呢部咧就 HP4，咁啊我都有一部一模一樣嘅，但係咧好耐都冇揸過啦。而家擺咗喺停車場收藏。今日知道喂有部 HP4 上嚟整喎，咁樣即係想拍翻條片，咁懷緬一下以前自己整自己車嗰個樂趣。呢部車其實都好多嘢整，全套啡領換新啦，佢訂咗套新啡領啦，好似話喺台灣訂。咁另外頭殼 rebuild 啊，換釘把啊、手把啊，咁冚唪唥都會搞嘅。咁啊，但係而家咧就剝咗佢光珠先，拆晒所有嘅啡領先。咁啊，寶馬電單車咧好多時都用啲星型嘅螺絲嘅。呢部車為例啦，車殼咧大部分都係 T25嘅星型嘅 T25。好啦，咁拆晒冚唪唥眼見嘅星頭螺絲之後咧，咁啊佢啊設計得幾好嘅，咁啊一支架撐咧就可以拆晒大部分嘅啡領螺絲嘅，其實都唔係大部分，都係全部嘅咧，基本上係。咁啊全部都係 T25嚟嘅，咁啊可能拆到去裡面較深入少少嘅部位咧，先至會有啲 T27啊、T30啊或者再大嘅螺絲咯。咁啊呢個係寶馬嘅設計嘅人性化嘅地方咯。咁啊，同埋咧顏色殼嘅收住油漆嘅螺絲咧，全部都配咗膠戒指嘅。冇膠戒指嗰啲咧，就係收落去一啲黑膠啊，又或者係鐵杯士啊、戒指啊、鐵戒指啊嗰啲地方咧，先至會冇膠戒指嘅啫。好，咁呢個時候就睇下先，仲爭啲咩啊？插埋兩支鏡先。咁之後可以攞走嘅就直接攞走得噶啦。好啦，咁就剝咗佢光珠啦。咁啊，其實呢部車咧就擺咗好耐嘅，係甩任何其他重要零件之前咧，試一試佢本身正唔正常先，有冇故障燈啊，有冇 fault code 啊嗰啲嘢先，同埋睇下最主要着唔着到車啦，有冇怪聲啊嗰啲啦。哦，非常之好，都幾精神。哇，行得好少啫喎，行得17000啫喎。咁就繼續拆落去啦。佢要換個歐連士釘把嘅，然之後軚把又換，臂力手泵又換，跟住就都係啲基本保養嘢啦。哇，側邊呢兩口咧就大啲嘅 T30。好，對面又係收住個油缸嘅啫，呢兩口係。啲透氣喉管咧就甩咗佢先。就起個尾，甩咗個油缸底嗰啲插同埋嗰條油喉，咁啊兩個插一條油喉，咁就可以成個攞走噶啦。咁啊，因為都要換火嘴啊、風格嗰啲嘢噶啦，咁所以咧插埋個頂。好啦，轉一轉個角度先，好清楚啲。雖然都唔係好睇到噶啦，因為個腳架唔鬼見咗，所以咧就唯有咁樣錄住先啦。咁啊，面呢個電腦嚟嘅，拆咗佢先。咁呢個時候咧就變咗會有機會出現 T27噶啦，咁啊要小心啲留意下。咁啊前面有一口螺絲收住個電腦嘅，拆咗佢之後咧，咁就可以咁樣揭起噶。咁但係咧仲有啲插住咗嘅。側邊呢個咧就甩咗佢啦，掹咗佢。
隔離呢個都掹咗佢，咁就唔使話太擔心嘅，因為啲插咧佢專登設計到咧，就算你條屌揈唔使做乜咧，咁佢都係喺附近嘅，附近亦都冇其他插咧係可以啱插同佢一模一樣嘅，咁所以咧基本上都好少會插錯噶。咁啊呢兩條索帶可以剪咗佢先啦。咁啊可以甩插噶啦，甩呢個電腦咧就冇咩巧妙嘅啫，唯一要留意嘅地方咧就係你冇得甩咗下邊呢個先嘅，長咧個插冇得甩咗先，一定係甩上面短呢個先，因為咧佢會頂住你呢度。咁呢度有個扣咧，將佢拉起，一拉起咗就可以甩出嚟噶啦。跟住然後就可以甩下邊呢個啦，又係將個扣拉起，咁我就甩出嚟噶啦。OK， 咁啊電腦拆咗出嚟啦，個 ECU 啊俗稱可以扮開嘅就扮開佢。咁啊，仲未甩到個封盒嘅，但係而家呢個情況之下咧，已經可以甩到個封格噶啦。我睇下可唔可以調一調啲角度影到先。好啦，手震少少啦，手揸啦，甩咗啲後釘。OK， 搞掂。咁拆咗呢個之後咧，就可以將前面呢一個導風嘅 cover 甩咗佢，拍呢兩個扣。OK， 哇，原裝嘢嚟嘅喎，我係咪同佢買咗風格㗎？我都唔記得咗添，唔記得同佢講添，唔緊要啦，應該都肯俾錢嘅。好，掉咗佢先。好啦，咁去翻後邊呢個位啦。咁啊，上面呢一紮油嘴咧都要拆嘅，呢啲servo motor 啊，呢啲冚唪唥都要拆嘅。咁中間呢個 max sensor 咧就甩咗個插佢啦。然之後咧，好，咁啊成抽可以抽起㗎啦。咁我仲有咩撚住咧？咁角落頭呢度咧，仲有個 servo motor 仔嘅，咁啊甩埋佢。咁但呢三口螺絲仔咧，就都要留意翻，佢都係用 T25，但拆出嚟之後咧，你就會留意到咧，佢係粗啲嘅。OK， 個頭都係 T25，但係佢個螺絲係粗啲嘅。咁同頭先插噴嘴上噴嘴呢一排嗰幾粒咧，相同嘅價差，但係咧螺絲嘅粗幼度咧同埋 size 咧都唔一樣。之前試過咧，出面有車房咧就混淆咗咧，裝錯咗。裝錯咗嘅話咧，咁啊變咗原本幼窿嗰幾口咧就會俾佢夾硬賺大咗咯，粗窿嗰口咧就會收唔實咯。咁啊要留意翻呢個啦。咁啊拆呢一個咧，佢都有時咬得幾死嘅。咁我哋咧就因為佢左邊咧就可以伸到手指向上竇啦，右邊呢度咧逼啲嘅，咁所以咧左邊竇住。右邊咧就向上撩一撩佢，咁就可以拆到冇問題㗎。好，你一離開咗下邊個卡扣咧，就可以拆走㗎啦。OK，咁啊變咗呢一抽嘢咧就可以扮咗落嚟呢個位置咧，咁就唔會阻到你做嘢啦。咁啊呢個仲要甩埋一條喉嘅。到個封盒啦，封盒好簡單嘅啫，4口，今次唔係 T25啦，T27。雖然有啲係圓頭，有啲係杯頭，但係咧 size 都係 T27嚟嘅。咁啊拆就可以，電動工具都 OK 啦。收咧就小心啲啊，收就最好冇電動工具啦。因為呢隻耳仔咧好容易收爆嘅，如果太大力嘅話。咁我可以攞走封盒啦。啊，睇下仲有冇啲 sensor 攆住先啊。隔離呢度咧就有條氣喉嘅，要喺個車架側邊呢度咧甩咗條氣喉咧，先可以將佢抽走啦。咁佢寶馬咧嗰啲水喉啊氣喉咧，好中意用呢隻喉箍嘅。咁呢個喉箍咧就望落去咧就似一次性嗰啲，但係其實佢就唔係一次性嗰啲嚟嘅。你只要有專用嘅鉗咧，其實你甩咗佢之後咧都係可以用得翻嘅，唔係一次性嚟嘅。咁當然你拆佢嘅時候，你梗係唔好整鬼爛佢啦。你整爛佢梗係用唔翻。哦，搞掂就可以甩走啦。好，咁我頭先講緊嘅就係呢個喉箍啦，咁啊唔好整爛佢，呢個可以用得翻嘅呢個。哇，佢擺咗好耐咧部車，啊呢個位呢啲水嚟嘅，我相信應該係。哎呀，滴出嚟。好啦，行前啲睇下啦，咁啊見到4支火嘴 cap 噶啦，咁啊換火嘴咧就喺度拆咗佢換啦。咁啊4個 photo 啦，蝴蝶染都幾乾淨嘅，都幾靚仔嘅，冇問題。到拆頭殼啦。咁啊都大大地啊，係 T40嚟嘅，唔使拆晒成條出嚟，鬆咗得㗎。咁鬆咗之後咧，佢就唔會夾住呢個頭啦。咁嗱，對面底牙就夾住嘅。咁呢個時候咧，可以拆條軸出嚟啦。咁啊，揾條片出嚟。慢慢
冇碌出嚟，搞掂。有落螺絲膠嘅呢兩口，咁啊睇下有冇需要裝翻嘅時候就落翻啦。好，拆咗個碼。咁啊呢個碼咧，如果你好似我咁撈舊呢單刀嘅話咧，你可以帶翻佢。如果唔係咧，搞下搞下咧就唔見晒啲嘢嘅。如果唔阻住做嘢冇問題嘅。OK， 右邊嗰支先，因為右邊嗰支冇線連住啊。哦。左邊呢支咧因為佢電子避震啦，佢有個插喺度嘅，甩咗佢先，要連埋條線，連埋支殼攞走。咁好易認嘅啫，好有光澤，好有彈性咁樣嘅。甩咗插之後，跟住就可以拆出嚟啦。好，咁拆個殼頭出嚟之前咧，就要留意翻佢喺條線攆住啦。佢個箍咧就好濛水嘅，咁如果就咁抽出嚟咧，有機會整傷條線嘅，咁所以咧就要將佢轉到去嗰個眼鏡嘅開口位，咁然之後咧就向上屈少少條線咧，就可以好輕鬆咁避開佢。咁如果唔係咧，一咧就拆咗呢個蓋，呢個蓋嚟嘅啫，冇嘢嘅。拆咗個蓋之後咧，條線就可以向上噶啦，扳向上嘅。好，翻到嚟架 HP4 度啦，咁冚唪唥都搞亂晒。其實之前就真係冇時間拍啦，因為中途做得最多嘢嗰日咧，咁啱個車主就攞嘢上嚟，咁個車主喺度及住啊，梗係快手快腳啦，唔會喺度左拍右拍浪費時間㗎啦。咁所以嗰陣時已經整咗好多嘢，咁就陣間再 overall 睇睇部車整成點樣啦。咁而家最後咧就換俾你油，咁因為呢部車咧佢擺咗兩年定3年，咁佢淨係續牌費就冇搞過部車嘅。咁所以咧就換迫力油嘅時候咧，其實有 ABS 嘅車咧就換迫力油嘅程序咧，同冇 ABS 嘅車咧都係一樣嘅。咁但係有啲人咧就話：喂，唔係喎，有 ABS 唔同啲嘅喎。係確實有聽過呢啲講法嘅。咁喺寶馬嘅 manual 嗰度咧就解釋得好清楚啦，即係點解會有兩個講法。等我駁咗先，駁定嗰個電腦先。點解會有啲人話要用電腦去放㗎？唔係咁簡單㗎咁樣咧？咁我哋駁咗個電腦睇睇先，咁就睇下佢點解釋啦。好啦，咁駁好咗之後咧就睇一睇啦，睇下連接咗部車先，順便咧就掃埋部車，睇下有冇啲故障碼嗰啲嘢原本喺度啦，應該都有嘅。應該認到啦。K42呢一代 HP4 嘅曲嚟嘅，咁你都可以睇埋嗰個里數啦，17050，咁啊對翻個標都係17050，即係冇俗稱俾人撥標嗰啲啦。不過電單車都好少見，即係呢啲旗艦車會俾人哋撥標，我都唔識點搞，同埋係犯法嘅嚇。OK，咁我呢度就已經講解得好清楚啦。一般情況之下咧，譬如換迫力油啊，換下手泵啊、鋼喉啊，咁呢一類型嘅基本保養啊，呢啲咧即係其實就唔需要搞嘅 ABS 泵。咁但係有啲情況咧就係譬如而家咁樣，哇啲油喺裏面好耐咯喎，我都想清下佢喎，因為傳統放油程序咧其實咧就放唔到個泵裏面嘅一小部分嘅迫力油嘅，咁嗰部分嘅迫力油咧其實都會老化啦，咁同埋又或者係有啲情況係本身可能個油喉裏面已經存在咗一啲空氣，咁但係咧好輕微嘅，咁但又有時候駕駛嘅時候咧有出現過 ABS 介入嘅情況，咁有機會有啲空氣咧就會走咗入去嗰個ABS 個泵裏面，咁所以咧就呢啲咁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就需要去行個 ABS 泵，就將裡面嗰啲唔靚嘅油，又或者係已經入咗空氣喺裡面，咁就將佢行翻出嚟。只不過係 manual 叫個 ABS 泵行一行，將啲迫力油衝翻出嚟，然後將出面嗰啲新鮮靚嘅迫力油咧就懟翻入去。咁然之後做完呢個行 ABS 泵嘅動作咧，其實都要再做多一次傳統嘅迫力放氣程序嘅。咁所以係麻煩好多咯。如果冇 ABS 嘅車，又或者係我唔需要做呢一個程序嘅車，其實用翻傳統換迫力油嘅放氣程序已經冇問題㗎啦。ABS 泵啊，一定要推佢行啊，其實就唔係一個必要嘅程序嚟嘅。OK，start vehicle test 啦，咁就睇睇佢有冇啲咩故障嗰啲啦。好啦，咁掃描完之後咧 ，fault memory 有15個喎，咁可以睇睇有啲咩 fault 啦，睇下先。OK。
咁呢啲咧應該係之前曾經出過嘅，咁可能咧就係有機會頭先整嘢嘅時候咧就冇插到某啲 sensor 嘅時候咧就扭個時之後咧佢就會可能有機會記錄咗啲 fault 噶啦。咁而家呢個見到右手邊呢度全部都係 no 咧，即係其實而家已經唔存在噶啦呢啲 fault。如果佢係寫 yes 嘅話咧，即係話而家嗰個 fault 仲喺度，你要跟一跟點解啦。OK， 咁啊全部清晒佢先啦。OK。跟住做得噶啦。OK， 咁啊，見到左下角嘅 fault memory 咧變咗0啦。咁即係而家佢本身儲存喺裏面嗰啲 fault data 咧就 clear 晒噶啦。咁啊，乾乾淨淨啦部車。咁啊，好啦，睇睇 vehicle management， 跟住應該 surface function， 然之後就 suspension 嗰度睇下先，冇錯啦。好。Bleed pressure modulator ABL type 呢個先係。咁入咗去之後咧，就佢會一步一步教噶啦，好簡單嘅啫。佢建議係做咗個前 brake 先嘅，然之後咧就尾 brake，跟住咧就完啦。OK， 咁啊前 brake 做咗先啦。好，咁啊第一步咧，佢就叫放氣，依照正常普通嘅程序。咁啊，因為我換手泵嘅時候咧，其實已經做咗一次呢個程序噶啦。咁啊。Continuous 下一步 ，OK， 咁啊，然之後咧，佢就會話陣間咧嗰個 ABS 泵咧，佢就會叫踢着佢噶啦，叫佢行嘅，咁啊行20秒左右。喺佢行嘅時候咧，攣嗰個鼻拎牛角3次，每次最少維持2秒。咁啊 ready 嘅時候咧就可以撳 continue 啦。咁一撳咧就應該即刻就會見到佢個 ABS 泵咧就即刻行噶啦，嚟噶啦喎。好，咁啊3次，每次最少維持2秒。差唔多得㗎啦，其實唔會話多咗0.01秒都會壞嘅，都唔會嘅其實。OK，咁啊呢個時候亦都差唔多倒數完啦。咁然之後呢個時候咧就再做多次傳統嘅俾啲油放氣程序。咁我自己就中意個行程較開啲嘅。我記得小心啲，唔好俾嗰個油壺咧見底咯。如果唔係，即刻就啜咗啲空氣入去嘅喎。咁呢個步驟咧，你未必會見到有空氣擠出嚟嘅，因為其實係想將個 ABS 泵裡面嗰啲舊油咧都換埋佢，咁先至將佢沖洗出嚟嘅啫。OK， 好，咁就到下邊2隻鮑魚啦。進入下一步啦。好，下一步又再沖一沖洗個 ABS 泵，將啲舊油再徹底啲推出嚟，因為驚第一次咧未推晒出嚟。好，咁啊，再叫我依照傳統程序放多次。嗱，中途如果有任何一個步驟咧係唔記得加翻鼻瀝油而啜咗空氣入去咧，咁成個步驟都要做一次噶。OK， 搞掂。咁啊，最後翻啲蓋啦，吸晒啲蓋之後咧，試個手感。哇，非常之好。哇，唔使校咁開嘅，校翻埋少少。OK，咁就下一步就應該係到個尾噶啦，冇錯啦。咁啊，後鼻瀝 OK，咁啊到尾鼻瀝，好啦，照舊啦，唔解釋啦，快速咁樣傳統方法放一放個尾。咁啊個尾咧就冇換過嘅，咁所以都見到啲油都好深色噶啦。咁嗰條油路咧就會去咗個 ABS 泵先嘅，咁所以咧會比傳統咧長少少嘅，所以咧放耐啲先至會見到佢清澈嘅。好，搞掂啦，咁然之後就可以叫個泵行嘅咯喎。好，繼續放。頭先出咗一啖細啖嘅空氣喎，就唔應該存在嘅，因為頭先我放咗咁耐咧，佢都冇氣泡喺度走出嚟。咁而家我行完個 ABS 泵之後咧，有一粒氣泡仔走出嚟咧，咁呢一粒氣泡咧就有可能係喺個泵裡面㗎啦。好，咁啊進行第2次沖洗。
好，再一次傳統放氣程序。嗱，咁呢一次咧就冇啦，真係冇空氣喺入邊啦。好，咁啊將個油咧加到去 maximum， 因為佢係新皮嚟嘅。然之後冇噶啦，冚翻蓋。咁呢度落翻緊之後咧，可以甩喉。好啦，咁啊再 continue， 咁啊話俾你知個程序完啦。咁啊 front brake、rear brake 都搞掂，然之後咧就可以完結咗呢一個步驟啦。好啦，就咁簡單。咁啊，有 ABS 嘅制動系統，點解有啲人話唔使搞電腦，有啲人又話要搞電腦？咁啊，相信應該都可以解答到呢個迷思㗎啦。咁之後就佢個頭 fault 嗰啲咧，我就換咗油做個 service 嘅，咁咧就 care 佢嗰個 DDC 啦。哦，咁佢都會提一提你㗎啦。咁啊，啲插啊一定要搞掂晒啦，硬件上一定裝好晒啦，成部車完全正常嘅狀態啦。咁其實呢個步驟標板都撳到嘅，我記得。不過就冇所謂啦，而家駁咗電腦就喺度搞啦。好，咁啊等佢 care 下啦。好，搞掂，好快咋。咁然之後咧就到啲 service 燈嘅提示啦。咁啊日期冇錯冇問題。如果唔啱嘅話就撳下邊 no 啦，咁佢會跟翻啱㗎啦，跟翻今日個日期啦。我諗佢應該跟電腦個日期。Service reminder 嗰度咧就下一次要大 check 咧就通常就1年1鑊嘅，咁啊我 set 1年啦，1年後啦大 check 咁嘅。好，咁啊 set 好咗啦。咁個標板個 service 燈咧亦都消失咗㗎啦。好啦，咁搞掂晒之後咧就翻嚟部車度咧，冇咩特別嘢咧就可以 disconnect 咗個電腦㗎啦。咁啊最好唔好就咁掹啦，最好就喺電腦嗰度撳咗個 close operation 先啦。好，咁啊電腦嗰度撳咗 close operation 咧，咁就可以甩嗰啲 OBD 插㗎啦。好啦，起貨啦，搞掂晒。好，咁成部車就起貨啦。風鏡咧佢就仲未攞嚟，咁啊到時攞車先裝啦。咁啊整個好少少嘅角度啦。咁佢呢個啡領咧，佢就話喺台灣訂嘅。咁我覺得咧個做工咧就 OK 嘅，但係咧比唔上原裝，同原裝係完全冇得比。咁但係我都裝過淘寶嘅呢一款車嘅啡領嘅，就好過淘寶好多。咁所以咧佢個質素咧係介乎喺原裝同埋淘寶中間嘅。咁所以都唔貴啊！我聽佢講個價錢都貴過。喂，點啊？糟糕啊！個膠。